好多人話我哋嘅別墅都係比較現代風，有冇啲網紅風嘅別墅介紹下呢？嗱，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一套網紅風嘅裝修別墅啦。嗱，大家可以入嚟睇下呢個花園啊，都係裝修得比較骨子啊。呢個花園係有一個獨立嘅溫泉泡池啊，就喺呢邊啦。呢個溫泉泡池啊，坐10個8個人啊，完全冇問題啊。呢一套別墅咧係一個4房5床嘅別墅啊。咁啊，跟住鏡頭帶大家入嚟睇睇。入到嚟呢度咧係一個空趴風啊，空趴風。跟住有唱 K 啦，有麻雀機啦，有張超大嘅餐台或者係一個桌遊台啊，都係 OK 噶。咁啊，廚房呢度咧都有啲餐具啊、廚具啊、茶壺啊、茶杯啊，一樣全部都配齊啦。咁啊，呢套係4房5床啊。咁1樓咧都有2個房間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帶獨立衛生間嘅套間啦。1樓嘅另外一邊咧都有一個套間啊。嗱，嚟睇下我哋個樓梯啊，都係裝修得比較骨子嘅。咁嚟2樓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衛生間呢度全部都帶有一個智能馬桶啊。呢間咧係一間特色嘅主人房啊，仲有碌柱喺度。雙床房有埋露台，想出去飲下茶、吹下水都 OK 啊。隔離呢一間都係套房啊，可以入嚟睇下。今次呢套網紅空趴風又啱你心水啊！